600個左右嘅預算就可以搞掂我身後呢一間喺五指山腳下嘅獨立別墅，佔地咧有600個方，建築係430個方，做到咗一個4房4衛嘅設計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車庫啦，大門入嚟呢度就係一個中空嘅大客廳，呢邊咧就係佢依家嘅餐廳設計位。我哋餐廳過嚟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廚房，然之後餐廳兩邊係有好大嘅窗戶採光嘅。2樓咧我哋又可以有3個大嘅透房。呢個主人房比我屋企要大，呢邊咧係有衣帽間同埋非常之大嘅廁所。呢邊仲有2個透房嘅，係客房嚟嘅。我哋呢度嘅花園係大概300個平方度，前面200方，後邊係100方加兩邊。然之後我哋呢邊咧仲有一個特別好嘅問題，就係我哋嘅管理費特別平嘅，建築面積1蚊半，花園係5毫，可收可唔收，花園可以自己打理嘅。